Hello，大家好，我係阿雞。咁啊，今日新嘗試啊，阿卡卡師傅咧就想錄一個 podcast 嘅 channel。咁啊，我當然有阿卡卡師傅啦，同埋阿徒弟 K 喺度坐陣先啦。你好啊，同觀眾多謝你say 個 hi 阿雞喺我哋嗰個即係嘅處女之作啦，咁就介紹緊我哋啦。但係好似阿雞好似係喺我哋嘅團隊裏邊好少出鏡，可唔可以當係恐怖熱線嗰啲鬼唔得，節目喺後我哋呢啲邊？係有開心一樣有樣恐怖啊大佬一恐怖恐怖，好難啊你唔覺得師傅而家完全俾人哋定咗型係一定係同鬼有關嘅咩？有咩？你唔覺咩？我唔覺得你被定咗型係同情幹有關嘅。哎呀，喂！你又講呢啲真係今日又唔好提得唔得？你已經吸客啦。但係好似要講呢啲喎。係嘛？等間如果大家好有興趣、好想知嘅，即係會留言講，咁我咪講多啲咯。再睇啦。係嘛？我都係睇有冇動力㗎嘛，有動力我先至會有原動力，我先會喐㗎。係啦，呢個中文有啲難明啊。其實我講完我都覺得自己係講緊好難明嘅嘢。大佬，我 feel 到你諗咗一下。係諗咗一下。咁不如咁講啊，師傅，啲人成日覺得你做法科咧同啲鬼有關，你都可以解釋下喎，其實。咁其實都係嘅，喺玄學師傅嚟講咧，都係有分叫做兩個派別或者三個派別咁計啦。一個咧就係叫做術數啊，術數係計數噶嘛，即係大家所認識嗰啲就係八字啊、奇門遁甲啊、紫微斗數啊，即係一係中國歷嚟咧去即係計落嚟俾我哋去用計數嘅嗰班師傅咧，就其實基本上同鬼怪咧都比較難串連啦，唔係冇國唔會爛穿耳係咩？串連啊、connection 啊，小姐明啦，係啦，明啦。我英文又唔好，我都唔知點解收過淨係識英文嘅徒弟真係。師傅英文好好叻聲嘅真係。咁啊，另外咁啊，翻先，唔好去咁遠啦。咁翻嚟之後咧，就係其實另外一邊咧，就係會係學一啲關於法。即係平時咧知道啦，薛鐵結陣我教你哋嗰啲經文啊，頭先嗰個係泰文嘅嚇咁樣，即係有陣時成日都咪急急如律令咁嗰啲咧，都係一啲嘅關於即係係咯符咒啊經文啊，咁嗰啲咧就會係同咧叫做法術性有關嘅，即係好似頭先阿雞哥哥話喎。法科師傅喎，通常法科師傅同呢啲咧，即係叫古靈精怪、V 混混啊有關係咯。明。咁第三類咧，其實依家已經多㗎啦，即係越嚟越多。你唔覺得即係周街而家都好多都即係話係師傅啊嘛？咁啊，其實而家咧亦都好多師傅好懂得進步，將兩樣嘢夾埋。哦。咁啊，佢又懂得算算命又識法啊咁樣樣。呢個咪師傅你咯？嚇，係。咁啊係，師傅係第三種原來。咁而家其實咁講喎，又引申嚟講咧，除咗即係 standard 地有三種之外咧，有一種上次咧，我哋做直播嗰陣時咧，我哋除咗呢個雞 William 之外，我哋另外一個咧水利 William 啦，係啦，我哋個團隊裏邊有 Will 仔，一個大 Will，一個細 Will 啊，細 Will 啦。咁嗰次話同你咩？食晏啊，講開啊，嗰個啊，即係我嗰樣嘢，我又唔可以分類喺一啲關於即係算命之類，但係最近都好興嘅，你可唔可以講嚟俾大家聽下？呢樣嘢咧，我哋講一講起嘅時候，呢樣嘢原來叫 New Age。咁呢樣嘢係咩嚟嘅？我哋點解會突然間留意呢樣嘢咧？就因為最近聽得多，跟住之後我哋咧就開始上網揾，因為我哋唔知咩嚟嘅。跟住之後我哋就問我嘅嗰陣時。因為覺得唔關你事咯，師傅呢啲嘢，即係佢唔係一啲算，佢又唔算係啲算命嘢，佢又唔係一啲鬼怪嘢，因為佢哋從來都唔會提到鬼怪呢啲嘢嘅。咁但係又係一啲好似一啲新派嘅嘢，咁我哋就研究緊，跟住一揾，哎呀，俾我哋揾到一啲咩嚟㗎？知識就點樣？你上網揾係啦，我上網打 New Age，打 Google， 跟住之後打咩？要打 Google 先嘅原來。打完 Google 之後喺 Google 個 search bar 度就打咗兩次，一次咧我哋就打 New Age，但係因為全部都係英文片，佢哋唔想睇，所以就打中文打大宇宙。但係你明明英文人嚟㗎嘛？佢哋唔想睇啊嘛。哦，你班 friend 唔想睇，咁繼續啊。Will 仔唔想睇啊嘛，咁佢就打大宇宙，跟住之後咧第一個 pop up 就寫如何從大宇宙得到訂單。哇！我即刻有興趣。哇！有訂單喎，跟住之後我就撳入去睇，咁就大概知道
哦，原來係呢啲咁嘅嘢，咁我就覺得唔得，我要同師傅講下先。你有冇即刻即係向上嘅時候，喂宇宙俾個大訂單我，咁但係你想要咩訂單啊？唔得㗎，佢有粒石頭㗎，然後我哋唔知喺邊度揾粒石頭出嚟喺個 office 嗰度，跟住我就諗，興緊要上去揾師傅啊，等我同師傅講下呢樣嘢先。喺我度攞粒大石頭，向宇宙送你一個大訂單。我唔知師傅你有冇一粒石頭，總之佢咧你睇下佛堂幾多石頭真係。總之佢就有一粒好貴嘅大石頭，咁啊擺喺中間，跟住之後咧，你就要同佢攞大訂單。which 我唔係好明呢樣嘢，所以就等你揾師傅去請教下，到底師傅知唔知呢樣嘢？但係你有冇同個大宇宙攞大訂單先？唔敢，唔會㗎。咁人哋都教埋你㗎啦，有埋片喎。佢冇個即係坐喺度教佢，即係講一啲理論上面嘅嘢，點解會攞到訂單？個理論係咩㗎？訂單邊度嚟？唔知上乜大宇宙嘅一個大聖靈嗰度就會佢哋唔知求啲即係點樣同佢哋講，跟住之後再簽張支票，然後我都唔知張支票邊度嚟，我仲諗緊中國銀行支票得唔得？唔知你收唔收？係去到呢度我聽過，你聽過啊？我聽過咩宇宙支票嗰啲啊嘛。宇宙支票，即係嗰間宇宙銀行出嘅宇宙支票。我唔係好記得咗，我唔係好記得佢裏邊係咪真係細節，即係個銀行嘅名我真係唔記得。但我記得我見過一張嘢係寫住唔知咩宇宙銀行，然後你要喺上面寫咗你一個心願，然後你就我記得係要，我唔記得咗之後要點處理㗎，係咪燒咗佢啊？定咩啊？我都唔知。我唔係好記得。但係總之係話要喺某定嘅日子，可能係一年嘅第一日，然後你許咗個願，向宇宙許咗個願，亦有個成果，又有啲即係好似平時我哋拜神去祈願咁樣，然後總之佢最尾就係我唔知係燒咗佢，定係要收埋佢，然後就仲要做一個儀式嘅，就咁就大功告成。我記得我有一年係跟一啲朋友去某一個廟度做咗一樣嘢嘅，但係你有訂單啊？唔係啊，廟都唔係大宇宙。係啦，就係咁啦。我就係覺得去咗廟，但係之後佢又俾一張宇宙支票我，然後我就喺廟度有宇宙支票，唔係，然後我就唔記得咗我自己寫咗啲乜嘢，然後我真係唔識啊嘛。咁然之後咧，我到最後係咩都冇做過，唔知我成張支票攞咗翻屋企。我可唔可以攞張支票嚟睇下計過？我要揾啊！因為我嗰陣時喺度諗，點解我嗰陣時要上嚟揾師傅講呢樣嘢？首先，第一，佢都冇 BR，點樣俾訂單我咧？係咪先？第二，我得建行嘅啫，建行支票收唔收咧？因為通常你知啦，我唔知佢揀唔揀擇㗎嘛。你有好多間銀行嘅，係啦，咁我唔知佢係收邊個銀行嘅支票啦。第三，我冇乜錢，所以我都係上嚟問下師傅呢單咩事。同埋佢仲要喺一個石頭中間，跟住之後嗱，因為咧師傅平時教你打坐咧，就唔需要向石頭打坐嘅，即係啦，即係我哋可以翻嚟呢度咁，我坐喺度就可以打坐咁樣啦，喺屋企都可以打坐啦。但係我從來未聽過要揾一嚿石頭擺喺中間打坐。係，其實佢唔止添啊，佢嗰嚿石頭圍住好多人一齊打坐嘅。係啊，張圖上面係咁樣，但係反正就。我就覺得好多疑問，所以我就上嚟問師傅點樣問大宇宙攞訂單？呢張訂單點樣到咗我手啊？同埋我使唔使俾錢嘅？咁其實佢攞大訂單啦，咁啊，第一大家會第一個老諗法就係同生意有關啦，錢有關啦。係啊。咁其實喺 New Age 嘅世界攞嗰個訂單，即係我向宇宙祈福啊，我想攞個大訂單，因為咧佢會感覺即係有一種叫靈性，佢哋叫靈性啦。你聽過好多次嘅啦嚇，嗨到唔好意思，靈性啦咁樣係啦，咁啊跟住靈性上邊咧佢會有啲聖靈，其實咧 New Age 呢一樣嘢咧就係都係源自於係以前啊，即係美國咪有一段時間咪好興嬉皮士嘅。The Beatles 差唔多啦，係咪啊？差唔多啦，嬉皮士即係講緊係一啲。hippies 係啦 ，OK 係啦 hippies， 我唔好意思啊，我又講英文啦。咁咧佢哋咧就開始咧就係同一啲其實佢哋要崇尚於自由。同埋佢哋覺得佢哋嗰個嘅，即係以我比較喺網上或者喺一啲嘅書本上邊，我覺得比較合理性，佢個發源地咧就係咁樣嚟嘅。佢有好多唔同嘅講法。即係佢自由，所以要有聖靈。所以咧，嗰班人咧就係其實咧嗰陣時，當其時就係好中意，即係咩都係用緊
即係咩都係我自己出發先啊，同埋係一種好 OK，順暢自由嘅一班人啦。 OK 咁當其時就係佢哋其實我話俾你知，人咧就永遠都會咧好得意嘅。你成日話有啲人係無神論主義者啦，即係咁好乜都唔信多人都話好多人話乜都唔信嘅。咁、嗯其實我哋回歸翻，其實好多人咧，最終佢最尾佢都係會想同神明啊，或者係一啲嘅方向啊，有啲目標啊，佢哋都會有一種咁嘅 sense 去觸覺。咁呢一班人佢純粹自由之後咧，咁其實佢哋都有一啲嘅領袖者咧，係發現原來佢哋都係需要揾緊一班即係類似一啲神明啊，又或者一啲嘅宗教啊。但係當其時佢哋唔係太相信宗教，係咯咁佢哋就會覺得自己其實係可以自修，成為咗一啲嘅即係同神佛與以外嘅嘢係有牽連嘅，因為佢哋覺得宇宙係自然噶嘛，順自由噶嘛，咁、 OK 所以佢哋就開始即係嗱，要俗啲講句咪拜宇宙咯。我明係啦，啦。咁但係又咁講話，終歸翻去咧，即係而家都即係 New Age 呢樣嘢已經係去咗好多，即係到而家2000年、2025年啦，咁多年咧，其實佢哋都顯化咗好多唔同，佢又唔可以各路門派，總之就係你係New Age 派嘅話咧，你就會可以我乜都 feel 到嘅我都 feel。我都有聽講過唔同嘅嘢，係啦，咁 feel 都唔緊要嘅，咁但係咧發現原來開始佢哋有都混合咗啲同宗教有關嘅，係好似你講嘅打坐，佢係變咗做 meditation 啦、冥想咯，咁甚至乎咧即係話向宇宙大訂單啦，咁你都跟過我去過禮佛啊、拜佛即係求佛啦即係好似阿雞哥頭先啱大 Will 講啦，佢話。嗰張支票上次佢唔知被邊個帶咗去一個廟度攞緊個大宇宙銀行支票，即係佢都會行去個廟嗰度嘅。係啦，即係點解個廟會俾張支票你咧？所以其實佢嗰啲嘢咧好相近嘅。係咯，即係呢個個就會衍生咗其實有啲矛盾，即係佢原本又係一個無神論。係咪？咁佢無神論就應該唔會同任何宗教或者神明有任何關係，或者去向嗰邊去發展。即係例如你唔會提到聖靈啦，或者啲靈氣啦，亦都唔會去嘗試去講可能係要去廟呢啲，亦都一定唔會啦。但係佢哋衍生越嚟越多，開始用塔羅牌啦，就做咗好多，即係又唔係原生嗰一隻，即係韋特塔羅啊，唔係呢啲好舊式嗰種喎。佢哋咧就會有啲大智慧嘅塔羅啊，抽哇今天有㗎，即係乜乜乜乜，咁我就要睇嗰4個字，就要點樣去諗啦。係啦，咁樣有好多呢啲嘅咩衍生工具啦，甚至乎咧我就唔係太確定，但係我亦都見過好多咧玩 New Age 嘅人咧都會玩靈擺嘅。同埋佢仲有咩阿斯卡？唔係阿卡西阿斯卡。sorry，阿斯卡你作嘅，即係阿卡西啊呢啲啊，咁樣會衍生好多唔同呢啲咁嘅工具出咗嚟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同宇宙之間即係去攞翻嚟嘅大訂單下，咁從而家喺呢幾廿年裏邊衍生嘅工具。不過咁又咁講，頭先即係我有介紹過即係術數師傅同埋法科師傅啦，咁亦都點解各個嘅宗教裏邊佢哋都會有本身嘅一啲嘅好即係好有一個叫保障性嘅一啲規矩，即係例如好似我哋要打坐啦，咁會喺泰國嘅和尚教過我哋點樣叫做行步啦，即係步我哋叫行步點樣去將嗰個我哋個思維啊特質啊擺咗喺個廟入邊，我哋係點樣放空去行，連行路都要學噶嘛，咁連打坐點解要即係打坐，我哋都有規矩噶嘛。咁其實就南傳即係原始佛教就點解要左腳踏上咁樣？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呢啲規矩，其實都係為咗同即係所謂嘅大宇宙啦嚇。咁我哋唔係用大宇宙嘅，即係同神啊佛啊呢一樣嘢嘅 connection 咧，我哋係要點樣做得更加即係目標到達到佢個目的地。即係點樣同個神佛更加 close？叫 connection 到，即係又係啦，連接啊嘛。係啊，佢哋都係好中意用連接啦。你又有狀況啦，我 feel 到啦。咁當佢哋成日都講嘛，係哇！你個 energy 真係好勁啊！我聽得太多啦，呢啲真係。咁你點解會接觸到呢啲㗎？因為身邊真係有越嚟越多嘅年輕一代會接觸到呢啲。
係啦，咁佢哋就會即係可能因為好奇心啦，或者乜嘢，佢哋就會越聽越多，可能亦都會上一啲 course 或者點樣去學呢樣嘢。咁所以我身邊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咗一啲哇有能量。嗱，其實乜嘢嘅嘢咧，我哋都要去即係寬容地、開放地去接受呢件新事物嘅。我哋只係喺我哋而家嘅眼中去睇啊。咁啊，應該我哋要咧去大家互相去了解下對方究竟因何啊得着啊，可能係好嘅咧。可能佢哋真係好連接到咧。咁你攞大訂單先啦，你。咪咁我其實可唔可以即係咁樣去理解？即係其實佢哋去攞呢個大訂單，其實就係一個求佛嘅一個求神或者求佛嘅一個。喺我角度係，喺佢哋角度就即係未必係嘅，但係喺我角度我會見到係咁咯。因為我都係咁樣理解佢哋呢個行為，係。好啦，咁我哋唞一陣先，咁我哋一陣間再繼續傾下。